今次我哋會同大家講下從人智學嘅角度，關於情感嘅問題。向宇宙去講啊，我好想要呢一個伴侶，究竟其實佢係點樣出現嚟嘅相遇，喺一個嘅超越物質界嗰度咧，係點樣睇呢件事咧？原來當我哋喺前世或者我哋喺嗰個靈性世界度，前世原來咧已經同你嘅伴侶咧有個相遇或者一個約定係咪約定啦。係啦，係咪真係你覺得我哋做完呢份功課，你已經離開呢個人就等於做完呢？大家好，我係 Jimmy。Hello，我係月娜。今次我哋會同大家講下從人智學嘅角度，關於情感嘅問題。其實咧講起個話題咧，我記得我教呢個光與暗嘅第一個模板尼安藝術療癒嘅時候咧，我哋會講胚胎學噶。你記唔記得胚胎學呢一個咧？開始嘅時候就係講，冇意識到有意識啦。咁點樣解釋咧？就係用翻自身嘅故事去講啦。Jimmy，你個小朋友而家幾多歲啊？今年14歲啦已經。咁其實咧係當你20年前先算啦。好，20年前去到我唔知你幾時識你即係仔仔嘅媽媽啦。哇，都真係好耐時間廿幾年前。好，其實我咧點解會講呢樣嘢咧？就係、我有時介紹呢一個胚胎學去講顏色嘅時候，講緊啲意識就係、咦冇意識喎，冇意識點嚟係冇未有嘢，乜嘢都未有嘅。但係你而家已經出現咗呢樣嘢啦，即係譬如你其實係廿年前你可能唔知道原來會有個小朋友，再廿幾年前你唔會知道會同呢一個嘅對象相遇。咁啲人就問：咦點樣由冇變有？其實愛情好得意，我覺得都係。突然間呢個人出現喺你嘅生命裏邊，由冇變咗出現呢樣嘢，我覺得好神奇，所以想透過呢一次呢一集咧去講下咩係相愛相殺。點解你會由愛佢到之後，咦日常生活裏邊你見到咩斜一斜眼，可能都要敏震，有冇呢個情況啊？大家係啦，咁用呢個角度，我哋用人智去探討，好唔好啊？好，係啊，我哋好多時都講話啊，究竟會唔會係喺嗰個靈性世界已經係同我哋而家呢一世嘅靈魂，大家有個約定或者有個相遇，跟住呢就轉世為人咁啊，然之後喺呢一世度，大家一係就互相相愛或者互相傷害啦，到時咁啊呢個問題我都覺得幾值得探討下嘅，因為我哋成日聽人智學講好多華德福教育啊，即係農耕啊，或者人智醫學。但係其實我哋點樣去處理我哋生活上人與人之間嘅情感關係？其實原來史塔納博士都有提到呢啲論點嘅。其實喺佢嘅講座裏邊都，或者係一啲書本裏邊。我咧邀請大家嚟，而家你有伴侶，或者而家未有伴侶，或者曾經有伴侶，你都可以去透過呢一次嘅分享，睇下我哋可唔可以重新認識乜嘢係伴侶或者情愛咯。咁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靈魂伴侶？咁聽到呢個字嘅時候，會喺腦海中有啲咩畫面出現呢？或者兩個人即係一見鍾情嘅時候呢，好似好中意啦，但係呢，但係有冇過著真係一啲冇鬧交啊，或者係哇大家都係好完美嗰個配合嘅日子？我相信好多時，尤其是當我哋見到一個好中意嘅人嘅時候，覺得哇呢個就要同呢個人一生一世，或者要同呢個人一路咁去生活。咁但係好多時去到睇時間啦，或者係一個唔知幾耐嘅之後，就開始大家產生好多摩擦，又或者好多問題出嚟。咁呢啲好似呢都係一啲劇集或者電影先俾到我哋嘅畫面嚟嘅，即係呢啲係好完美嘅愛情。你講開咧，即係譬如一見鍾情可能注定啦。咁我喺英國讀華德福嗰個教師培訓嘅時候咧，識咗一個嘅日本人啦。咁佢個先生佢日本人，咁我哋喺英國啦。咁佢先生其實係美國人嚟嘅。咁佢就講有一次咧，就去喺日本嘅佢哋，咁就佢就突然間個人係好想行入一個拉麵店。總之佢就知道佢一定要入去噶啦，咁佢就入咗去之後咧，就正正就係佢嘅先生就係未識噶啦，當時唔係佢先生啦，就有個人就坐佢隔離咯。咁呢個就係佢有一個嘅一個拉力咧，拉佢去相遇。咁
咁我亦都有另一個例子都幾好笑嘅。咁我有個朋友啦，又係講俾我聽，哇！佢細個咧已經寫低咗佢對擇偶嘅條件喎。咁又一路都會寫低所有條件啊。譬如我哋好認識到有時，如果你細個可能就要靚仔嘅，而家我問我個女咁樣，喂，你擇偶條件點啊？要靚仔先，首先要樣先，好啦，跟住就要有錢啦，或者要有一啲學識啦，點樣都好條件啦。跟住佢講其實都幾好笑，佢話寫齊晒所有條件，喺將來佢伴侶出現都中獎嘅。但係咧佢講漏咗一樣嘢咧，就係個性別啦。所以咧佢同咗一個唔係佢自己想要嘅性別嘅伴侶一齊啦。咁其他都中晒嘅。咁我唔知大家對於注定或者你係有一個向宇宙去講啊，我好想要呢一個伴侶，究竟其實佢係點樣出現你嘅相遇喺一個嘅超越物質界嗰度咧，係點樣睇呢件事咧？其實嗰種唔知邊度嚟嘅吸引力，其實都係好神奇嘅。當你見到一個人嘅時候，即係你頭先講話啊，究竟係咪我哋自己有個吸引力，或者係或者應該咁講啦，注定相見，注定相見嘅，或者我哋好細個，或者我哋一開始已經知道啊，我哋想要邊一類型嘅伴侶啦。咁但係其實係咪真係咁嘅呢？或者係即係我自己有冇發生過呢啲情況？或者其實我諗男仔呢，通常都係梗係見到外表吸引嘅，跟住然之後就認定哇，呢個我一定要係追到佢。難道女人唔係？呢個我覺得就唔知啦。我從我男性角度嚟講啦，咁啊覺得啊都好似通常係被外貌吸引先嘅嚇，咁然之後或者係個外在啦，或者可能性格啦，就覺得哇好想同呢個人一齊啊！我哋要條件性嘅係咪啊？係啦，咁然之後就一睇喺個人群裏邊一見到佢呢，就覺得啊好似識咗佢好耐，就已經係可以打開話題啊，咁就唔知哪來的自信呢，就走去即係同佢搭訕咁啦。即係呢啲食得好想裝面條，喂點啊？私人嘢，即係私人嘅故事。咁我哋但係唔係唔講私人嘢嘅。唔講私人。不過呢個例子得意嘅嗱，我咧自己好得意。我有中學有個同學咧，又係啦，同個男仔成日嗌交，即係嗌到你真係覺得冇可能嘅。點知無啦啦派帖兩條友，呢個就係你究竟係相愛相殺定係相殺之後相愛咧？我覺得係好有趣。你哋大家有冇話聽眾去遇過一個而點都覺得冇可能係佢啦？點知最後係佢，或者點都覺得一定係佢，最後哇原來識咗之後咧，真係令到你好痛苦啊！其實原來喺嗰個心理學嚟講咧，呢個亦都係有啲説法就係話喺個原生家庭嘅投射啦，咁亦都係令到你嗰個原生家庭嘅投射影響咗你嘅選擇。而喺人智學嗰度咧，就佢會史塔納博士會俾一個比較我哋叫超感官嘅解釋啦，或者比較靈性嘅解釋啦。呢一個咧唔係化學反應，亦都唔係一啲嘅乜嘢嘅物質上嘅嘢，而係你嗰個星芒體咧發生咗劇烈嘅碰撞。星芒體你簡單介紹下得唔得？星芒體，如果我哋有睇史塔納裏邊嘅文章內容，咁佢首先有一個叫做四體啦，我哋叫就首先由呢個物質身啦、以太身啦，跟住有個星芒身啦，同埋有個自己嘅悟啦。星芒身大概我哋如果係長話短説嚟講呢，就大概等於我哋嘅情感呢一部分。其實佢會用呢個動物嘅界別咧，去講緊除咗你有生命之外咧，佢多咗一個情感嘅互動嘅。你會去做一啲嘢，我中意嘅，我中意食呢啲啊。譬如你有養動物，你就會知道，如果你俾個貓食一啲可能係新鮮嘅糧咧，你再俾乾糧，佢就唔中意啦。佢有一種嘅情感情緒會衍生出嚟，佢會有憤怒啦、好惡啦，或者哇好即係嬌滴滴咁樣俾你任摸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星芒嘅其中一個感覺狀態嚟嘅。咁所以我哋都可以講，情感好多時候都係一個星芒嘅一個交流嚟嘅喎，係咪啊？即係可以不顧不惜一切咁樣愛上一個人啦。係，即係星芒嗰個層次都有唔同嘅，有唔同嘅，要提升嘅係咪啊？係啦，所以呢一段關係係要提升嘅，係啦。係啦，即係呢度一路我哋因為係會分4次嚟到去講呢個講愛情伴侶嘅關係啦，係啦，講愛情嘅。咁佢亦都由我哋
一層一層遞進，到最後講點解嗰個會受住亞利曼同埋路西法嘅力量，去令到我哋咁多 argue 或者係咁多拉扯呢？咁呢個就留翻最後嗰集，真係打大佬啦嗰集，我哋先至4集就可以打大佬咁勁。嗱，亞利曼同埋路西法咧，佢其實係喺基督教嘅語言啦，但係大家其實喺呢度聽過任何字眼，譬如講異態啊，或者呢啲啦，或者講心理學嘅字眼咧，希望我哋都係純粹分享，大家真係好想了解清楚史泰納對呢啲字眼嘅呢個定義咧，最好係睇翻人智學，因為同我哋一路講緊嘅宗教或者唔同嘅學術嘅背景咧，其實原來係有啲唔一樣嘅喎。係啦，咁即係希望 refer 翻大家去翻個佢嘅一個講座或者書本嗰度跟翻咯，係因為冇辦法每個字都清楚展釋翻究竟佢史泰納想講咩意思咯。係啦，咁我哋講呢一集講咩啊？好，咁我哋繼續翻去嗰個一見鍾情嗰部分先啦。係一見鍾情。咁我哋去理解我哋原來當我哋喺前世或者我哋喺嗰個靈性世界度，原來咧已經同你嘅伴侶咧有個相遇或者一個約定啦。咁咧，如果你喺下世再見咯，係啦。咁如果你下世再見時候，你喺物質身體嘅時候，我只係講一句，喂，你好啊。咁可能咧，你喺嗰個星芒或者喺嗰個異態嘅層面，震動晒啦，係咪？就已經發生咗呢一個好強烈嘅震動噶啦，即刻全部啲玫瑰花後邊個背景度全部出晒嚟。簡單啲，就一種觸電嘅感覺啦，甚至乎令到你咧喺靈魂嘅深處咧，即係會覺得好似勾翻起一啲突然其來嘅好熟悉嘅感覺啊，一啲記憶。好似頭先你所舉例一樣啦，就算咧無論咧你一見面嗰陣時咧係有幾咁討厭或者發生咗啲乜嘢事都好，佢哋最後都會喺埋一齊。又或者一見面嘅時候咧係已經係瘋狂咁去迷戀咗嗰個人嘅啦，已經係不明所以嘅。就係因為呢股業力嘅巨大嘅力量，就會令到喺個關係裏邊咧完全失控或者身不由己。就係因為喺呢個靈魂層面上面，佢哋互相喺度拉扯緊。喂，咁同人哋講嗰啲即係我愛上你，其實係冇一個理由嘅，係一樣嘅啫喎。我相信冇係啊。你知唔知你喺度講緊咧前一世已經約定咧？我係記得我介紹中學嘅時候有個同學嘅爸爸媽媽咧，咁我爸咧係好 attach， 即係好黐住個太太，即係佢阿媽啦。跟住佢爸爸要走咧，跟住佢阿媽就佢話佢話千祈宵夜嘅時候，即係唔好擺埋佢哋一個，即係話夠啦，今世夠啦，唔好有下一世再見，有咩事都唔好打電話，所以咧叫佢宵夜俾佢時唔好燒電話啦，同埋唔好擺喺佢兩邊嘅神位一齊。有時真係好得意，我覺得係咪真係你覺得我哋做完呢份功課，你已經離開呢個人就等於做完呢？我成日會懷疑，究竟你呢一生裏邊已經同你分手，或者你一生裏邊冇繼續同你去完結呢一份功課，帶來下一世會又係咩嘅相遇？呢個係非常之好奇嘅。我相信每一個人喺當世遇見佢每一個伴侶，或者每一份同伴侶所產生嘅功課啦，或者我哋即會用業力，佢裏邊咧其實都帶住好多好多令我哋去反思嘅問題，唔係講緊邊個啱或者邊個錯。而係當我過咗一段時間再去回望翻當其時發生嘅事情嘅時候呢，我哋會更加會了解到自己。如果你冇去了解呢一部分呢，就會我見到好多，包括我自己在內，某啲情況之下都會繼續去痛苦或者繼續去沉淪。哇！如果係當刻呢，其實真係好痛苦。我記得呢，以前曾經同伴侶有任何嘅一啲好，即係好難去唔識講啊！即係總之你就係覺得，唉，點解又係咁嘅時候呢？譬如同朋友分享啦，哇！我啲朋友呢，可能我要求唔知道原來係咁啊！嗰啲朋友開始去梳理對錯，哇！好痛苦。其實我唔係想要人去分析究竟你嘅男女之間邊個係錯邊個係對咯，因為我會發覺真係靈魂嘅提升。如果你仲黐喺個對錯嗰度，你會產生唔放過。同埋我會因為當時可能識我哋嘅朋友兩個都識啦，就會同我講：唉，你又講咁嘅版本，佢又講咁嘅版本，你唔會你哋兩個唔好再同我講啦。哇，其實嗰刻我係好傷心，因為我只不過係已經喺關係上可能有一啲好樽頸位，我需要有人去疏導。然後原來最想揾嘅梗係朋友啦。後尾我而家知道啦，真係唔可以揾朋友，你一定要揾專業嘅情感或者療癒師去幫手。甚至乎呢個都唔係用一個物質性嘅層面真係唔係物質嘅去解決，或者可能解決啦，又唔係用物質性層面去理解一啲課題嚟嘅。但係咪我哋代表住咁我哋乜都冇就算咧，做或者係咪委屈咧？係啦，因為
感情用啱錯咧，其實好容易走入去死胡同。但係你唔理清佢咧，你好委屈喎，覺得冇人明白你嘅委屈，原來個男人係咁對你，或者原來你嘅女人係咁對你，你講唔出去，咁親密嘅關係底層裏邊嘅一啲抑鬱咯，係啊，所以原來要梳理。咁今次用呢個人智學嘅方法，試下我哋睇清楚究竟佢係乜嘢嘅圖像。係，我哋先去理解下人與人之間或者情侶與情侶之間相處嗰種嘅關係先啦。咁首先咧，佢真係咧，我或者我要帶出一個字啦，叫做宇宙子夜。哇！呢個我知有冇大家？子女個子係咪啊？係啦，係咯，子夜。Midnight 啊，即係子夜，即係正係咪即係12點定係？唔敢講啦，子時子夜係咪？呢啲你做噶嘛？呢啲係啦，咁我就唔中文太差啦，咁我就唔講啦。總之佢有個叫做 Cosmic Midnight 宇宙子夜嘅一個詞語啦。我哋懷疑呢個都唔係話真係物質上面嘅一點添。總言之係一個喺靈性上面嘅一個時刻啦，或者簡單啲講，當大家都覺得喺出世嘅時候，或者我哋大家都講啦啊，約定好噶啦，咁就好似咧兩個靈魂咧喺嗰個靈性世界裏邊咧喺度坐低飲杯茶，然之後傾完偈啦，喂好啦，大家簽個合同啦，跟住就去嚟咯咁樣。11點到1點其實子夜，佢係正中係12點凌晨，即係每日之間嘅交替嘅時間啦，係啦。咁原來咧史塔納博士咧喺1914年嘅一個演講裏邊咧有提到，佢就創作咗咧4部呢個神秘劇叫做《靈魂的醒覺》裏邊咧，有將呢個係擺咗上去舞台嘅。咁而佢透過呢個咧就解釋究竟乜嘢係宇宙子夜呢樣嘢。當我哋結束咧喺前一次地球生命嘅時候咧，靈魂咧就脫離肉體，就唔會馬上即刻咧就去下一世。我哋會先喺靈性世界裏邊係擴張啦，又或者我哋叫做喺靈性世界裏邊係會逗留一啲時間，穿越咗月亮啦、水星啦、金星啦呢啲唔同嘅精神領域。即係你唔係真係話去咗月亮、水星、金星，而係講緊係靈性層面嘅意識嚟嘅，係啦。即係沿途咧，即係一路去淨化我哋咧之前嗰一世留低嘅執念。當呢個靈魂咧一路擴張到極限嘅時候咧，抵達到邊緣就係呢個土星嘅領域嘅時間，呢一個旅程就會嚟到最高嘅頂點，亦都係咧最重要嗰一個時刻，就係宇宙子夜啦。如果大家好想了解好詳細嘅字呢，其實史特納好多嘅分享裏邊有，其中奧秘科學大綱嗰度都會講緊你放低一個物質身喺地球嗰個物質身繼續咁腐化嘅時候，你需要一步步咁樣呢個意識去離開呢一個地球，然後但係佢有個過程嘅，唔係撞一聲嘅喎，係啦。咁我哋或者可以想像一下，如果喺呢個夜晚嘅12點鐘，即係話我哋係前一日同埋第二日嘅交界，亦都係琴日、今日同聽日之間，我哋就今日處於交界點，就係喺昨天嘅交界同埋明天嘅交界當中。係啦，咁亦都係最黑暗嘅時間啦，叫做喺呢個宇宙子夜嗰個靈魂咧，亦都係遠離咗地球嘅物質感官啦，越嚟越近靈，即係越嚟越貼近嗰個抵達個邊緣，即係頭先提過嘅土星領域啦，就處置喺一個咧寂靜啦、好寧靜嘅環境裏邊。但係呢個時間咧，呢個靈魂嘅覺知亦都係最清醒、最清澈，完全融入晒宇宙神聖嘅智慧嘅時刻嚟嘅。呢個係咁要記得唔係頭腦嘅清醒啦。如果大家去諗點解呢個係最暗啊？你可以諗，如果我哋好似光同暗之間呢，你全光同全暗咧，一定有個過渡啊。咁你要知道由呢一個嘅過渡當中，你一定會有個全暗同埋全光嘅過程。咁喺全暗裏邊咧，我哋雖然係好似當如果用肉眼啦，事實唔係用眼睛睇嘅，你就完全離開物質嘅意識，會全部去返合一。喺合一嘅時候，你就會向內去睇咯，去裏邊去深層咁樣睇到你嘅裏邊。所以嗰種嘅清明，嗰個覺知嘅清晰咧，其實就係離開我哋放下思考，然後完全係全然當下嘅嗰種清晰。所以佢要係冇外物，所以佢係全黑暗嘅意思就係佢冇外物，係一種合一嘅狀態。咁你就有個好融入，覺得宇宙就係你就係宇宙嘅一個智慧嘅巔峰咯嘅呢一刻啦。係啦，所以喺呢個最高嘅領域，即係喺呢個最清明最高嘅領域裏邊，嗰個靈魂嘅狀態咧就會產生咗翻天覆地嘅變化。原本咧喺即係本來一路向外擴張緊嘅靈魂咧，就會睇見自己咧過去一生中咧嘅唔完美同埋 flashback 嘅虧欠，係啦，就會突然湧現呢一股咧，就我好想翻地球，要修正翻我自己過去嘅唔完美，修正翻啲業力，繼續去做呢份功課，繼續進化嘅嗰個渴望喺度。
咁於是咧嗰個靈魂咧就開始由呢刻開始咧有收縮，就準備咧去設計佢下一世嘅藍圖啦。咁呢一度咧就會係我哋成日講意志真正嘅種子，就係呢一個點解你要翻嚟地球啦。而最勁嘅咧就係講緊呢一個宇宙指引嘅時刻咧，你唔係得一個人嘅原來，而係咧同你有好深厚業力嘅 flashback 到嗰啲人都喺度係咪？嗰個關係嘅靈魂咧，亦都係你未來嘅伴侶咧，都仲喺度。係啦，甚至咧未來咧會深深傷害你啦，或者係會同你相遇嘅人咧，無論係害你啦、愛你啦，所有嘅咧都會同你一齊喺呢度同相伴。我媽講咩？有時我媽投訴我老豆嘅時候，我就望住佢。點啊？你再投訴，下一世就係你嘅 friend 嚟喎！我媽即刻出去，真係好可笑。我話你知唔知你？如果你真係覺得都夠咧，你一刻係要放低老豆，然後再去。跟住我媽即刻即係其實佢梗係唔會聽得明我講咩，但我係即係覺得好好笑。我就同佢講：喂，你再數下一世又係佢噶咯喎！不過可能就唔係伴侶嘅角色，因為有好多嘅藍圖咧，佢會設計嘅時候咧，覺得好神奇。會有機會轉換角色啊！即係原來唔係一定係永遠都係嗰個老婆。大家喺度諗，哎呀，咁我今次好愛我老婆，我點樣可能第二時佢就個位置就唔一樣噶咯喎，係啦。係啦，而你同呢啲人相遇嘅時候呢，即係喺個靈性世界，一啲嘅最高嘅傳友或者我哋叫高階嘅靈性嘅天使啦，喺佢哋會協助你哋啦。你喺完全喺地球，即係喺冇小我啦，同埋冇恐懼同埋冇自私嘅狀態底下呢，係會完全彼此睇到大家靈魂嘅缺陷。哇，好美麗啊！之後呢，就共同立下呢個誓言嘅。哇，好靚啊！唔怪之，其實同如果真係結婚嘅時候立下誓言，原來靈魂立下個誓言係真係嘅喎，嗬。係咯。即係已經係啦，即係我覺得係好神聖嘅一刻咯。神聖係啊，當你如果有咁嘅感覺或者係知道啊，原來佢哋咁樣運作嘅時候，你就會更加睇翻而家，無論你覺得你傷害緊人哋，或者人哋傷害緊你嗰個嘅關係上邊，可能嗰個層面嘅明白會更加會多咗一重。哇！佢呢幅圖畫啦，即係大天使啊，嗰啲唔同嘅高階天使啊，跟住你會望即係我哋有成日好多畫作嘅，咁啲天使喺側邊，跟住兩個好美麗透光嘅靈魂或者一班人一齊去決定啊，我哋下一世咧簽約呢個誓言嘅盟約啦，然後彼此睇住對方嘅缺陷，都知道大家唔係完美嘅喎，但係我哋放低我哋嘅所有情感嘅恐懼、自私，然後喺一個最冇條件底下咧，我哋決定我哋再嚟個地球一齊再相愛，就係咁樣嘅狀態啦。呢幅圖畫你畫啊，你畫畫靚啊！呢個都幾難表達啊，不過好肯定有好多藝術家其實都想畫出嚟嗰個唔係個歷史上面都有好多嘅係啊，好靚嘅作品都係有呢一種神聖感喺度，嗰啲天使。係，所以其實但係佢應該超越物質嘅，佢應該唔係一幅圖畫，應該唔係物質係啊，超越物質咁簡單嘅啦。咁所以呢個劇本大家都係一齊去親自設計嘅。你成為一個受害者角色或者加害者角色呢，其實大家都係有份去設計出嚟嘅喺呢一個劇本上。因為喺地球就以為係受害者加害者，但係其實喺個靈性嘅世界係用呢個嘅位置去完成你嘅功課藍圖上邊設計好，令你靈魂轉化嘅一個方法咯。喂，咁咧，我哋大家應該都有呢啲失敗嘅關係啦，係咪？咁我想問啦，有好多人都問嘅，而家你分開咗，或者有啲好即係關係上已經有啲好緊張嘅呢啲伴侶啦，就會問究竟我哋繼續定係放過大家？咁你點樣睇呢樣嘢咧？究竟係點樣打破？如果真係咁，係幾時放低呢段感情，係叫做打破個宿命，定係繼續先係真係完成呢個靈魂嘅功課、靈魂嘅契約咧？究竟係咪由頭到尾都得一個伴侶先叫做打破咗，定係話喂幾個伴侶咁我下世嘅時候咪四份一齊做？究竟係點嘅咧？好好奇想你我哋而家嚟睇下探討下呢一個呢樣嘢好唔好啊？度咧我哋就唔會講自己嘅我想知過去嘅，你講啦，係啦。咁去到可能有一個比較高啲嘅訂閱人數啊，或者大家真係好有興趣先講啦。冇人想知你先，亦都冇人想知啦，我相信。咁所以我就唔會講嘅。咁但係咧呢個咧，我相信亦都係好
多人或者大家都好有興趣嘅問題，就係究竟點樣？係啦，究竟點打破？我哋點樣打破？我諗可唔可以修復我而家同伴侶嘅關係係啦啊？係啦，或者我哋應該繼續仔女都生埋啦，不如係啦搞即係和好啦，咁樣係咪？我諗首先去選擇呢啲嘅時候，有一樣嘢一定要知道，呢個業力或者呢份功課呢，唔係個宇宙或者唔係成個靈性係對你一個嘅懲罰，或者係同你去討債討債嘅，即係佢唔係真係話要將你懲罰到係好難去過你嘅人生。其實每一個關口都係一個轉折嚟嘅，我覺得其實好特別嘅，因為好多人都會係咁樣講㗎，我前世欠咗你嘅。係但係其實咧，宇宙啊係唔係咁樣安排一啲嘅功課俾你咁樣，因為當中你自己都有你嘅原因推到佢成為呢一個狀態㗎，佢未必係原本宇宙安排俾你嘅狀態，因為當你行緊呢條路嘅時候咧，你嘅後天落嚟呢個命運咧，有成日都會講，究竟個命運係安排好啊，定係我可以改變呢樣嘢咧？係好神奇嘅。其實佢兩樣都同時發生緊嘅。係啦，咁我哋翻去呢一個記得絕對宇宙唔係對你懲罰同埋唔係討債先咯，係啦。因為補充少少，相信人係有嗰個主導權或者叫自由意志。你今世份功課你點樣去做？你可以好躺平，乜都唔做；你可以好努力去修為自己，去穿越每一份嘅困難。咁呢個都係你自己個人選擇嚟嘅。即係未必一定係話需要，但係個人嘅選擇後邊要知道你係咪一個自由嘅靈魂先，你係咪一個高階嘅自我先？如果唔係，你以為嘅自由就變咗係物質上嘅，係我想點就點，唔係呢個層次。我相信朱明你講緊嘅係一個超越個人性，然後真係得到靈魂嘅自由嘅嗰種自主權咯。係冇錯，所以係要認識究竟你嗰個功課係，我哋首先要知道啊，原來係嚟自於靈性，我哋背後。喺嗰個再入世或者我哋再嚟到呢個地球之前，已經係約定好噶啦。所以我哋就唔係用而家我哋嘅物質嘅眼光或者物質嘅感官去解決而家嘅問題。首先呢一點我哋真係要好明白，因為我都經歷過就係話，當遇到呢啲情感問題嘅時候，我哋個腦不斷喺度思前想後，不斷喺度去諗解決嘅辦法，或者想有啲乜嘢可以做得到去突破而家呢一刻嘅困難。但係其實嗰啲好老實講，真係全部都唔 work。你即係試過嘅方法唔 work 嘅。咁你而家有 work 到，然後離開咗呢件事啦，已經離開咗嗰個嘅，即係嗰個倉鼠轉嗰個輪嚟，你喺嗰個狀態已經離開咗啦。而家你已經離開咗嗰種。我覺得已經係放低咗。當然因為時間沖淡咗咋。都唔係嘅。而係你頭先用倉鼠嘅輪啦，你越係不斷諗，咪不斷越跑咯，不斷越跑咪不斷越攰，直頭唔識停咯。但係其實你肯停下嚟嗰一刻，個輪轉完啦，咁你再望翻出去，其實都仲係可以有好多選擇，你可以跳出去嗰個。但係你可以相信你講緊嘅，因為你試咗，同埋嗰段時間你都叫比較長時間喺個輪度啦。你後尾而家可以企出嚟講，我估都係人智學同你講，你藝術療癒呢一個過程，令到你拉翻出嚟，可唔可以咁講？呢個一定係嘅，不過呢個我哋唔跳咁遠啦，係啦，係即係都要方法啊嘛，就係問緊咩方法？都係想講就係可能或者都講得啱嘅，唔係跳得遠嘅，因為都係一種我哋知道點樣去有方法解決嘅，有方法幫你嘅，去了解，然之後我哋點樣去用一啲嘅方法，或者可能我自己本身可能透過藝術啦，或者係去了解人智學裏邊療癒性嘅藝術啦，唔係普通嘅藝術，因為你畫畫都好多年㗎啦嘛。咁你有兩種畫法係啦，分開嘅。咁每個人都唔同嘅，每個人肯定個法門同埋個方法可能係真係可以好多可能性嘅。但係肯定有一樣，頭先我自己覺得好中意嘅就係宇宙唔係嚟幫討債，亦都唔係嚟懲罰你嘅。第二個咧就係喺人智學裏邊去講呢個宇宙子夜嘅理論嘅時候，其實係話緊俾我哋聽。佢個上天賦予咗人類極
大嘅尊嚴同埋主導權。呢、個其實係令我點解係想繼續去認識呢一個嘅呢件事嘅意識咯。你叫方法論又好，其實佢唔係啊嘛。你叫佢做咩理解一樣嘢，唔係，因為佢其實真係好集好多嘅嘢喺裏邊。不過用身心靈其實係好貼近嘅，即係我哋嘅身體。我哋嘅意志種子，我哋嘅聲芒，我哋嘅情感，同埋我哋嘅呢個想法係點咧？即係我哋就可以脫離呢一個所謂嘅宿命論嘅無力感咯。係咁喺呢一個情感嘅關係裏邊咧，當有時係同一段情感，你會發覺咧，呢個伴侶不停俾同一份功課你，譬如佢點都可能唔會滿足你一部分嘅，譬如可能安全感。點樣都唔會滿足你，或者咧有啲係我記得我咧係讀華德福教師培訓英國嗰陣時咧，有個非洲嘅同學咧，佢同一個英國嘅女孩子拍拖，你每個禮拜都聽到佢哋有幾恩愛。突然間有個禮拜翻嚟咧，非洲嘅同學仔咧就話即係喊咯，真係喊。佢話我同阿 Mary 分咗手，我話點解冇可能嘅？因為佢發現 Mary 好依賴佢，原來佢發現佢 Mary 冇咗佢係唔得嘅，佢即刻同佢分手。哇！我覺得係好殘忍喎，即係覺得點解會咁得意啊？你明明係一個關係，佢依賴你係好應該。跟住呢個男仔係好特別嘅，佢就話因為關係唔係喺呢度建立咯，佢係用緊我去其實呢個唔係真正嘅關係咯。咁呢度咧，你有冇發覺我哋會遇到同一份靈魂嘅功課，係可能重複話俾緊你聽一個訊息㗎？我覺得都會啊。你好多時喺一生人裏邊，譬如你喜歡一個伴侶或者一個人先咁樣講啦，咁你會發覺可能一次失敗、兩次失敗、三次失敗，都係依然繼續都係失敗緊同一個好近似嘅模式。係點解係咁樣呢？我會覺得，如果嗰個人喺上一世，原來佢已經係極度依賴到失去自我嘅人，佢喺當嗰個宇宙指引嘅時刻呢，咁佢就會主動要求呢，就係話我下一世嘅時候，我就揾一個會體驗一切痛苦嘅伴侶，即係一個係相反呢個份功課嘅功課或者契約啦，係就令我呢去明白要透過嗰種呢被撕裂嘅痛，先至可以令到佢內在呢獨立同埋愛自己力量咧，先可以逼出嚟俾佢成長，去圓滿佢自己嘅人咯。咦，咁樣講，其實你嘅所有人生發生嘅所有關係或者所有事情，都係為咗建立一個最高我嘅個轉化而去發生噶咯喎。如果咁講，我相信係嘅，所以如果我哋即係會睇穿咗呢一層，或者我哋更加理解嘅時候，你就會將呢種關係嗰種嘅抱怨，就會將佢轉化成為覺得呢種係一種靈魂演化嘅一個嘅方式，係啦，或者一個過程啦，係啦。哇！我覺得如果抱持住呢樣嘢去，因為其實我哋知道佢人嘅感情，如果喺條件上，其實物質上，我哋可以將就，我哋可以點樣相處，去互相喺一個空間裏邊，互相尊重。但係真正嘅愛，去到最終極嘅時候，離開肉身嘅一啲物質需要，其實係一啲無條件嘅愛咯。咁呢樣嘢係一種我哋需要去到高我，去到無條件嘅靈魂演化嘅一份功課。如果我哋咁樣睇嘅，所有出現喺我哋人生所有嘅伴侶，原來都係我哋嘅天使嚟噶咯。但係我哋又翻去現實，唔通嗰個今世嗰個係已經係好難受，已經喺度好難受啦。咁我哋係咪應該？我多謝你啊！我多謝你打我咁。係啦，甚至乎或者有家暴啊，或者係有好多問題嘅時候呢，咁我哋會唔會係要淨係默默去忍受就算？有啲冇可能忍㗎，咁你有時咧真係去到一份功課，頭先講都可以有前世同埋今，即係而家呢一世嘅決定㗎嘛。可能你唔關你靈魂嘅事，可能反而係你離開咗靈魂嘅本質，而得到呢一件事，即係搞到俾人哋咁樣對待都唔定㗎喎，可以落地修煉㗎。原來係點解要講落地修煉呢？因為我哋有時一啲嘅身心靈或者話講靈魂嘅演化呢，可能成為一個理由你去委屈自己或者去強忍，但係事實上唔係咁嘅。所以我哋應該在喺地球實質嘅生活現實裏邊睇穿，唔好以為一個理由，呢個係咁我忍咗佢啦，呢個原來係宇宙嘅安排，我忍
忍咗佢啦。唔係㗎，你一定要知道你當刻好清醒地，當刻知道你發生緊咩事。原來有啲嘢咧可以喺地球上面修煉㗎，唔一定要去到宇宙嗰個位㗎喎。係絕對同意啊！我哋當然唔係就咁啞忍就算啦。我哋當關係出現問題嘅時候，我哋應該要點樣去有我哋嘅自我修為去面對呢啲事。喺人智學嘅核心裏邊，我哋成日會講意識自由啦。而呢個業力咧，將我哋帶到去彼此嘅命運嘅前邊。但係我哋點樣可以回應呢件事？其實係我哋嘅自由意志咯。意思咁講就係話，我哋嘅回應或者我哋嘅內在意識嘅反應，其實對於我哋係咪可以解開呢一個情感嘅糾纏，係有一個好核心嘅關係裏邊嘅喎。呢個一定嘅。同埋嗰個你自己嗰個點樣去提升你嗰個聲望嘅狀態啦，或者係修練你等個聲望嘅層次要再高一啲，唔好淨係俾聲望去控制住你自己呢，亦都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點嚟嘅。呢個係好，咁我哋去到修練嗰部分啦，咁有3個落地嘅修練建議啊。Jimmy 你又講下。首先講下第一個修練建議。我哋要先去翻嗰個，頭先咪講到話，我哋去到嗰個好清明、好貼近宇宙靈性嗰一刻嘅宇宙子夜嘅時間，我哋要喺嗰度，當情緒失控嘅時候，我哋要嘗試喺停一停先，然之後翻去嗰個時刻嗰度，就唔好淨係問呢點解佢會咁樣對我啊？點解佢要咁樣做啊？就反而係問我嘅高階自我係當初點解我哋會安排呢個劇本俾我哋嘅，然之後由一個受害者嘅就轉為一個學習。但係呢個其實喺情緒失控裏邊，要將呢一個嘅情緒去按一個鍵，我都知道原來呢個訓練係一啲都唔容易。但係佢核心講得好好喎，就係唔好不停怨恨對方係點對你，而係問自己可以學到啲乜嘢。係啊，所以頭先就有提到就係話點樣喺我哋嗰個聲望嗰度係一定要咁即係訓練聲望好緊要咯。呢個一定係嘅，呢個係啦。第二個，然之後第二個就係睇見對方高階自我。哇！嗱，當我哋睇見對方，其實我諗都係一件唔容易嘅事嚟嘅。仲要睇見唔係對方點對我，而係睇見對方嘅高階自我，即係個 higher self。係啦，係咯。當我哋喺度鬧交嘅時候啊，我哋淨係睇到對方喺度防禦嘅嗰個聲望體。咁我哋試下咧去平靜，去淨係睇住佢隻眼，去意識到喺呢個軀殼裏邊，其實係會仲有一個宇宙子夜嘅時刻喺裏邊嘅，係出於呢個好極大嘅愛嚟到地球咧，係陪你演呢場咁困難嘅對手戲嘅一個靈魂嚟嘅。其實哇，其實好感動喎！如果真，但係如果你鬧真係好，鬧緊交嗰時就講唔出啦，真係。冇錯，你只會怒目而視。我諗你都唔會走去望住佢原來你仲有一個咁純潔嘅靈魂、崇高嘅靈魂喺你後邊。我講一個例子啊，有一次咧，我個好朋友咧，即係好真心咁樣同我講啦，佢對我對佢造成嘅傷害啦咁樣。咁嗰陣時咧，我仲未係真係，即係當時嘅我都有好多聲芒喺度啦，即係好多嘅情緒喺度啦。但係我就知道，喂，講唔通喎，我就講咗一句話，不如你望下呢件事，其實俾到你乜嘢嘅啟示咯。哇，嬲到我死啊！即係因為佢已經好嬲我噶啦嘛，嗰陣時已經係想真心話俾我聽，其實我點樣令到佢有痛苦嘅時候咧，但係我都好嬲啊嘛。我心諗哇，裏邊嘅嘢其實都單方面攻擊，即係其實係你真心同我講唔等於係一個事實啦嘛。我都有我嘅聲芒，咁當時我就又用咗呢句嚟處理咗佢啦。其實結果其實裏邊係勁差噶，因為嗰個唔係真正嘅高我要求佢去睇見我同，其實只有我可以去決定我要做呢份功課，而係我唔可以教人哋你去咁樣做呢一份功課。如果咁樣，其實就係我情緒叫佢咯。而即係如果到我咁多年之後咧，即係好多年啦，跟住我會諗翻嗰時，佢就會覺得哇，你哋啲身心靈人啦，當係咁講先啦，就喺度玩呢啲遊戲啊，即係一啲嘅情緒，即係你邊個忍得住唔發脾氣，邊個係講得出好似好高階嘅説話咧，其實都係假噶。我嗰陣時，咁我而家當然即係我順便又講對唔住嚇，跟住咧被傷害嘅所有靈魂講對唔住先，因為原來看見對方只可以從我去決定我係咪要看見你，而唔係你有冇看見我啊。嗱，你睇下，因為好多時我哋學完一啲嘢就覺得自己都做咗，點解對方做唔到？如果你覺得對方做唔到嗰陣
時，其實已經係證明緊你自己做唔到嘅，係因冇得去要為你唔會咁求對樣去要求方同對方嘅。一樣。係啊，但係你可以有情感，你可以有情緒嘅。你唔開心或者已經喺呢個唔係等於嗰啲，哇！我而家已經好 pure 啦，如果我做到咁就得，唔係咁樣，又唔係咁樣批判自己嘅。總之有情感，我哋未轉化，我哋要接受呢個情感嘅真正看見，所以可以一次一次咁樣練習點樣平靜咁睇見佢，同睇見佢嘅高階，同睇見我同埋我自己嘅高階咯。嗯，係啊，呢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即係一個位嚟嘅。係啊，可以寫低呢句咯，謝謝你嚟呢一世做我嘅神聖靈魂嘅對手，幫我做呢場對手戲。我覺得呢句嘢可以貼去大玻璃，就算最嬲嗰陣時，你會將佢撕落嚟嘅，因為你會覺得冇理由，照咁就撕爛佢啦。但係呢個你靜落嚟，其實知道佢係真係不爭嘅事實咯。不過我都想分享少少，就係當嗰一刻有時我哋真係控制唔到嗰個嘅情緒，或者係嗰一刻嘅衝動，即係好傷心，好傷心，好傷心，或者好憤怒，或者係好大嘅波幅。咁我諗需要有一刻係俾自己，唔好再逼自己練呢啲嘢，係咪？係啦，或者係唔好揀，真係我哋好似要為咗去俾一個方法自己去解脫。其實我諗呢個係真係要自己係清澈地去理，即係去睇通呢樣件事，先至真正即係需要有個時間，係啦。所以我哋讀嗰本書咪啱啱而家讀書會咧，即係希望大家如果有緣分都嚟參加，因為我哋雖然係已經讀到第4章嘅時候咧，佢琴日啱啱讀到佢話呢件事呢一個過程佢叫做 becoming 即係話你 not yet there， 但係你會 becoming， 所以唔好怪自己做唔到嗰陣時，因為你只係一個成為嘅過程當中。呢本書係好好睇嘅，就係門檻上的人咯。如果有興趣，可以自己買，或者我哋可以一齊去逢星期五去一齊共讀，因為我覺得共讀嗰個嘅頻率又好唔一樣咯。咁亦都係訓練我哋點樣去望到人，同埋望到自己嘅高我，然後咧點樣去睇到星光到底係咩嘅一件事咯。咁呢2個方法都好好喎，但係頭先提到有3個，第3個又係點嘅咧？第3個就係我哋要帶住覺知嚟到去放手，先至係真正嘅釋放。我知嘅放手唔係防守，放手，OK，放手，let go，釋放，OK，就等於頭先我所講，就係話，如果我哋只係淨係一個因為靈魂伴侶就係嗰個點一啲理由，或者我哋知啲唔知啲，唔係真正睇得透嘅話呢，咁其實都唔係帶住嗰種唔係真實意識嘅覺知咯，係啊，所以其實都最後係放唔到手嘅。即係如果真正要你真係身體力行去有嗰個睇得實踐呢件事嘅時候呢，你先至係真正可以放得下咯。係嘅，有啲人成日都真係問我，哇，點解佢咁樣對佢男朋友，佢都可以咁包容，點解我哋少少就唔得？其實你第一你要知道，每一個人嘅功課都唔一樣，佢係真係痛苦定係真係開心，你都唔會知嘅。每一個靈魂，最後當大家去羨慕人哋嘅時候，喂，過幾年，哇，原來睇到佢原來有抑鬱喎，原來真係頂唔順喎，我哋都唔好帶住話，你睇下的真實，我哋其實一定要帶住好多嘅自我覺察同埋包容去真正做翻自己，因為每一段經歷嘅痛同埋嘅轉化都屬於每一個個別嘅靈魂咯，係啊，但係當然生命改變生命啦，係啦，係，所以平衡嘅業力，我會睇翻就係唔代表一定係永遠要留埋，即係留喺一齊。咁佢解釋咗咯，唔係同一段嘅關係解決咯，如果你咁講。係㗎，咁因為當你即係透過呢一段咁痛苦課題去學會呢樣嘢，係啊，就完成嗰個即係我哋一齊喺宇宙史嘅時刻嘅嗰份約咧，就搞掂咗啦。哇！你好彩你咁講就，咁啊，等下我就去打翻俾我第一個我想嘅男朋友。喂，對唔住，但係其實佢都唔記得我係邊個啦。好彩你講完呢一句啫。係啦，咁你可以即係你可以自由咁選擇平靜地離開咯，即係唔需要再去有怨恨啦，或者留戀啦。係啦，咁呢個先係真正嘅釋放自己，真正嘅將嗰個業力釋放出嚟咯。不過講真嘅，無論你而家關係去到邊度，你喺幸福當中，即係希望你將呢個幸福係可以即係感染好多人啦。如果你喺痛苦當中，唔使驚㗎，原來你係做緊一份功課咯。咁因為愛情呢樣嘢咧，其實真係
即係我身邊都有好多人經歷一個情感上嘅挑戰啦，點樣如何愛一個人啦，而我自己都係嘅，曾經有一刻發覺好傷心咁同我伴侶講對唔住就，原來我唔識愛人嘅喎，我唔知咩係愛喎，我對唔住我真係唔敢愛你嘅，因為我真係唔識啊，我直頭你而家同我講呢個只係書面上嘅嘢啦，你應該點點點，你覺得唔係咯？原來真正要去令到即係靈魂去明白咩愛，其實原來係一個好高級嘅修行咯。呢個絕對同意啊！如果冇嗰個純粹我停留喺字面上，或者我哋睇幾多本書，都唔會得到呢樣真正嘅理解嘅。係啊，如果你可以嘅話，拖住你伴侶嘅手啦，然後話親愛嘅，好多謝宇宙賜俾你去到我身邊，令我可以一齊去做呢一份靈性嘅道場裏邊，用一顆清明嘅心去睇見我哋情感碰撞裏邊嘅呢一份禮物。你可以好好咁樣親一親佢，但係如果當你發覺佢仲未到時候嘅話，你淨係用深情嘅眼光望住佢雙眼，去睇下自己係咪真正咁樣望清楚佢靈魂嘅深處嘅佢係邊個，可能佢都需要你呢個凝視去帶俾佢好多溫暖同愛咯。咁呢一集我哋就真係希望引起大家去睇下，咦，你曾經愛過，而家再相愛，或者將要去展開你嘅新感情嘅時候，要感恩嚟到你靈魂裏邊嘅呢個伴侶。係因為宇宙每一個安排都係好神聖、充滿愛咁去為大家安排嘅。好啊，謝謝你啊，Jimmy 帶出呢個嘅題目，係啦，好啦，咁今日係到呢一，咁下一次我哋就講另外一個快啲講啦，心理你心急啊，我哋即刻回錄啦，OK，拜拜大好家，好拜拜。